感覺係一啲比較幼稚啲嘅。我影校服咯，嗰輯嘅時候真係有個姨姨問我咧，佢問我邊間學校咯，佢係咁好嘅課學可以影相，呢個係我人哋發現嘅，佢哋話我 hip 好跳，因為我腿型幾好睇，即係個人雖然我唔係超高啦，但係嗰個比例咧隻腳幾好睇，因為可能細個有練普拉提同埋芭蕾舞嗰啲。大家好啊，我係靜靜啊。咁咧，我有啲筍嘢要益你哋，估中咗啦，就係寫真集啦，同埋所有嘅周邊。我係一個好長情嘅女仔，咁我係呢個 MBTI 咧，我係 INFJ 啦，呢個稀有型人格。咁啊，點稀有咧？就係真係好稀有啦。咁同埋我係摩羯座啦，我係一個好認真嘅人啊，我對於我自己中意嘅嘢啦，無論係人啦定係事物啦，我都係好認真。咁咧，我就會去努力做好每一樣嘢啦。就好似呢本寫真集，我好努力咁樣去將自己最靚嘅一面呈現晒出嚟。腰啦，個 hip 啦，同埋條腿。我覺得我腿型幾好睇，即係個人雖然我唔係超高啦，但係嗰個比例咧隻腳幾好睇，因為可能細個有練普拉提同埋芭蕾舞嗰啲，跟住練到咧隻腳冇 O 型腳，即係我隻腳幾直嘅，我覺得幾好睇。同埋我個 hip 咧，呢個係我人哋發現嘅，佢哋話我 hip 好翹咯。我以前我覺得係唔係好吸收嘅，其實我食嘢其實多嘅，即係我會食宵夜每一日都，但係我覺得唔係好吸收咯。我近排係有養生嗰啲，即係我有飲嗰啲淮山嗰啲養生茶嗰啲咯，即係令到條腸好咗，所以就睇落去感覺健康啲咯，即係瘦得嚟健康。咁咧，我就本身有跳開舞啦，大家知道我就跳芭蕾舞啦，同埋其他舞種啦。咁咧呢本寫真裏邊咧，其中一個主題咧就係跳舞啦，就有呢個純情學生 look、七皮貓女俠，咁就有呢個性感風啦、甜美風啦，同埋型格風都有嘅。我中意校服 look 嗰個，因為我發現咧我啲 friend 咧都好中意我着校服咯，唔知點解。佢哋話覺得我同校服幾襯，唔知點解。佢入邊有啲相嗰個感覺咧。我唔係想呈現一個好成熟嘅我出嚟，有啲感覺係一啲比較幼稚啲嘅感覺。咁嗰啲咧，嗰啲相咧就代表我細個，即係我可能17、18歲嗰時嘅心態啊咁樣。有啲句子，一啲嘅心情嘅句子係反映到我自己內心世界，即係可能我由細個嘅我啊，對於唔開估住，對於某啲嘢嘅觀感啊，去到而家嗰個變化咧，我係會寫喺入邊，咁大家就要記得買嚟睇啦。細個開始跳咗芭蕾舞啦，去到而家都有嘅，即係10幾年、12年咯，學咗12年芭蕾舞。咁芭蕾舞咧就即係一樣好殘忍嘅藝術嚟嘅，即係以前我記得個老師咧係勁嚴啦，佢會即係話邊個學生肥咗啊咁樣，即係佢會鞭策我哋啦。咁對身形嘅要求咧就好嚴嘅，咁所以我以前就即係管制自己食嘢啊咁樣。同埋咧芭蕾舞係會即係你可能跳嘅時候，你又想追求更加好嘅自己啦，即係啲動作你會想做得更加靚啦，咁就會要唔怕失敗咯，係啦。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咧，即係學呢一種舞種係可以令我可以學識一樣嘢，就係永不放棄呢個 never give up 嘅精神。我影校服咯，嗰輯嘅時候真係有個姨姨問我咧，佢問我邊間學校咯。佢話咁好嘅課學可以影相咁樣，佢行過冇嘢做咁樣問我，跟住我呆咗，我唔知點，我唔係啊，我話冇啊，我冇讀書噶啦咁樣，我覺得好搞笑啦。跟住另外一個 case 咧都係超 funny 嘅，就係咧有一場係喺個球場度影啦，咁就係踢波啦、打波籃球場、足球場，咁咧啲學生喺度踢波，跟住唔知佢哋一個波散過嚟，跟住打落我塊面度，跟住大家好尷尬。我靜靜最近推出寫真集啊，大家記得要多多支持啦！想知道更加多嘅詳情咧，就記得去我 IG 度睇啦，同埋去考鬆啲嘅資訊欄啦。